喺白運呢20年，股票、期貨同埋地產製造咗好多傳奇，呢啲傳奇純粹係用佢嘅身家數字嚟衡量。佢哋擁有嘅係城堡同埋皇宮。當九運開始，佢哋就發現原來佢哋嘅城堡同埋皇宮係用沙砌嘅。當海浪一冚過嚟，原來係咁不堪一擊。喺九運開始之後，呢一啲過去揾快錢好叻嘅人都面對好多挑戰，迅雷不及掩耳，一夜之間佢哋擁有嘅嘢都失去晒。佢哋嘗試去力挽狂瀾，咁當然都係失敗啦。因為時勢係可以做英雄，英雄就唔可以做時勢。呢啲劫後餘生都發現有一個現象，一啲 old money 嘅人，點解佢哋會冇事嘅呢？佢哋都好想知道點解一啲 old money 嘅精英係咁經得起風浪。old money 係指一啲有錢咗好多代嘅精英。事實證明咗佢哋可以保存佢哋嘅財富，仲要一代一代咁樣承傳。佢哋知道咗啲乜嘢方法同埋秘密呢？係咪學佢哋衣着簡單、好低調就已經夠？當你明白呢啲精英家族嘅思想同埋傳統，唔係一個 old money 嘅人，但係你都可以學習其中嘅智慧。呢3個核心思想呢，就係 respect 尊重、humility 謙卑同埋 continuity 就係佢哋嘅家世可以持續落去。好多人而家開始拆解 old money 嘅衣着打扮方法，你揀買一啲咩衫褲鞋襪，其實都係基於3個大嘅原則。首先，佢哋 respect 佢哋家族嘅教誨，係叫佢哋要低調，唔好吸引一啲無謂嘅 attention， 增加自己嘅風險。因為如果人哋知道你有錢，好難避免唔將你變成佢哋嘅目標。第二就係低調。低調咁當然唔係花碌碌，當然唔係珠光寶氣、金光閃閃。點解佢哋主要都係揀黑色、白色、深藍色、米白色呢啲顏色呢？就係咁嘅原因啦。佢哋根本唔需要用衣着話俾人知佢究竟個家底有幾厚。而且當你着到咁樣嘅時候，你同一啲普通人交手呢，人哋就會覺得即係你面前變得好渺小咁。佢哋衫嘅數量可能唔多，但係每一件都分分鐘要着10年8年。一啲質地好、做工好嘅衫先至係最超值，因為你每次着出嚟都係企企理理，而唔係鬼五馬六。好多人會唔明點解你咁有錢又要咁慳呢？係因為咁樣先至可以將家族嘅資產一代一代保管好、承傳落去，去保持佢哋嘅家世。當然明白。當你大花筒亂咁揈嘅時候，一個江山都會俾你敗晒。好多人可能以為呢啲咁有錢嘅人係咪餐餐大魚大肉、山珍海味？佢哋多數喺屋企食飯，因為喺屋企食飯嘅時候傾一啲生意大計都有私隱。係出於佢哋低調呢一個習慣，佢哋嘅餸菜其實係好簡單，即係健康多個味道，係以健康同埋優質嘅食材為主。對一啲精神上好富裕嘅人嚟講，佢哋唔會當飲飲食食視為係一個娛樂消遣嘅活動。身體健康強壯先至可以管理好家族嘅資產，可以一代一代承傳落去。係咪以為 old money 呢啲咁有錢嘅人屋企一定係金碧輝煌，好似皇宮咁？其實佢哋嘅屋企唔會好似一般人咁3-5年就裝修，一次拆晒佢，抌晒啲舊嘢，買過晒啲新嘅。因為佢哋屋企每一個物件都係用一個原則，就係買啲好高價值，可以用好耐好耐嘅物件。咁呢啲物件亦都會一代一代傳落去，唔會突然之間有一代覺得，唉，呢啲舊嘅嘢冇用啊，抌晒佢啦。佢哋係唔會咁樣諗嘅，因為佢哋嘅一代都會喺佢哋細嘅時候教佢哋每一個物件嘅價值，佢哋有咩歷史。係呢啲物件已經而家有錢都買唔到，而屋企入邊大部分嘅物件，每一件拎上手都係非常之貴。
咁點解唔會保存落去？Old money 嘅人嘅屋企好多時都係有好多藝術品，呢啲藝術品都係一代一代傳落去，而普通有錢人屋企必有乜嘢藝術氣息？呢個應該係最大分別。我所見 Old money 嘅人多數都係會揀 Mercedes 嘅 S-Class。第一係出於佢嘅安全考慮，就算有交通事故，S-Class 車上面嘅乘客都可能係會絲毫無損，又夠晒低調，而呢一架車係可以揸好耐好耐好耐，而唔係好需要好多 maintenance。有冇發覺一啲 old money 嘅人多數係買 Mercedes 而唔會買 BMW 嘅喎？都係出於 respect。佢哋當要出席一啲宴會或者一啲場合嘅時候，咁 S-Class 係會好尊重主人家嘅身份。大家可以留意下，新發財會用同一個價錢買一啲好浮誇、好高調嘅車，而唔會揀 S-Class。對於錢嘅管理同埋投資，Old money 呢啲精英家族得到咩資訊，同埋幾時得到呢啲資訊？當大家沉醉喺賺錢而唔怕高追嘅時候，你有冇諗過係邊個將啲貨賣俾你？你分分鐘係接咗人哋火棒，自己唔自知。所以資訊呢一樣嘢呢，就係普通人學唔到，因為佢哋接觸嘅層面唔係一般普通人，佢哋嘅成員全部都好口密，都知道有一啲敏感資訊係有幾重要。淨係呢樣嘢就已經凸顯咗精英家族同普通人點解佢哋喺一個經濟下滑嘅時候，佢哋絲毫無損，甚至變得更有錢，就係因為資訊啦。Old money 嘅精英家族係投資好多錢喺小朋友嘅教育上邊，佢哋將佢哋送去好貴嘅貴族學校，因為佢哋明白教育唔係淨係為咗學識，佢哋要佢哋學校入邊會同其他精英家族嘅小朋友一齊成長，都係將來其他家族嘅領導者，因為佢哋了解同返自己階層嘅人來往先至係最安全。所以點解一個普通人就算佢變成有錢之後，佢都發覺佢身邊係冇一啲 old money 精英家族嘅朋友呢？因為佢哋係唔會同隨便圈外人做朋友。就算唔係 old money 嘅精英家族，可以學佢哋嘅智慧，就係做得到 respect， 尊重人哋，尊重自己，對人永遠都友善客氣。同人哋講嘢嘅時候，望住人哋雙眼，唔好講一啲敏感嘅話題，唔好講嘢嘅時候好似刀片咁傷害人哋。做人保持低調，唔會四周圍樹敵。最後就係家族資產嘅承傳。我哋每一個月都係用晒啲錢，冇錢剩，咁每一年都係冇錢剩，咁一代一代都係冇錢剩，咁你嘅家族點會富強呢？上一代如果冇留錢俾你，你諗下你呢一代係掙扎得幾痛苦先至買到間屋？咁係咪總要有一代人開始累積財富先至有機會承傳落去？希望你鍾意呢個 video，請你 like 呢個 video同 subscribe 到 channel，多謝。